日教大家用 B-Trail 嚟我哋公司啦，咁可以搭 lift 或者搭電梯嘅。咁搭電梯嘅話咧，就轉右手邊呢度，你就會見到條馬路，一直向前行就啱噶啦。一直向前行，你就會見到個紅綠燈位嘅，千祈唔好過馬路，再向前行就得噶啦。一直向前行，呢個位置你會見到第二個燈號位，咁你就要過馬路啦。過咗馬路之後，轉一彎，轉去右手邊，你就會見到個消防局嘅。咁其實就喺個警局對面嘅啫。咁啊，往住消防局嘅方向一直向前行啦。咁你就會見到個藍綠色建築物嘅，嗰個建築物其實都係行位嚟嘅，不過佢係 C 座咯。咁所以我哋就要再行前多少少。喺呢個位置，你會見到個停車場入口嘅，隔離亦都有個入口可以入去行位，千祈唔好入去啊！再行前多少少呢個位置，你會見到個黃色嘅帳篷嘅。咁喺呢個位置隔離有一個入口嘅，就係呢個入口啦。咁你向入嚟呢度啦，你就會見到 B2 座噶啦。快啲過嚟揾我哋！真係好多玩具嘅，快啲上嚟啦！